嗰間仔咩事啊？你今晚使唔使開嘢啊？不如一齊宵夜食粉絲煲啊！唔得啊！陣間有個大手術，我諗要搞到嘢嘅，大約11、2點到啦。哦，咁算啦，我今晚都專心做餅啦。拜拜。拜拜。難道我亦變了哀傷的尾巴？陪着你去逛街，討一周回家，連在一起不算差，沒法分離才可怕。誰又會對背影講聲你好嗎？心女做醫生嘅，管家仔做餅嘅，我唔係有階級觀念。試問一個做醫生嘅，一個做餅嘅，點樣溝通啊？你自己做第三者就，仲交埋個女做第三者。嗰日阿祖同阿何已經冇晒感情噶啦，我由頭到尾我冇做過第三者啊！你唔係第三者，你係第三者之中嘅表者啊！哎呀，你唔好拉住我啦，你唔夠佢講啊，等我講啦！我呃你嘅咋，我諗住我細個同于素秋咁好，大個都會有希望。我嬲佢搶走啲于素秋啊，所以我詆毀佢個女朋友咋。家姐，你唔好再喺度傷害自己啦，好唔好啊？唔值得㗎，我今日好辛苦啊！個家仔成日陪住我，唔係因為佢想追我啊，佢想幫我啫。係我曾經中意過佢啊，收尾多多拎出現咗，我先放棄呢段感情，先搞佢做人第三者。點解同你講唔同我講？點解當時唔俾我揀啊？點解乜嘢都幫我做決定？點解成日都好似為我好咁嘅啫？佢真係為你好㗎。唔係啊，唔係啊！咁樣做唔係真係為我好，佢係想我成世欠佢啫，你明唔明啊？唔係咁㗎。我求下你啊，你唔好走於素秋。你翻去永林身邊啦。放開我。未必轉身安慰他，但卻暗中牽着。我唔同你講，因為我唔想，希望我對你好，你先同我喺埋一齊。你始終都係唔明我哋嘅問題。你話無論點，你都會抌低我。但係而家，你始終都要對我。其實咧，呢個世界冇如果㗎，有啲嘢個天已經一早安排咗㗎啦。于素秋啊，其實我好想你知道，無論你一個人又好，同邊個一齊都好，我對你嘅承諾都唔會變。只要你唔開心，我都好想將我嘅時間借晒俾你，直至見到你開心翻為止。我車你于素秋度，你同佢講你一直呃住佢，佢仲係做緊第三者。呢個真心中意佢，你會想佢好開心，你唔會想佢流眼淚㗎。唔係咁啊，唔係咁㗎。而家做第三者係永林啊，我唔想傷害永林，你明唔明啊？你以為你做緊好事？你傷害緊兩個女人咋？你要恩情就恩情，要愛情就愛情，呢個男人嚟嘅做決定啊！于素秋佢自從識咗你之後，未試過好似呢一排咁開心。以為自己話，如果俾佢知道你呃緊佢嘅話，佢一定承受唔住噶。你千祈唔好話俾佢聽啊！我應承你，我一定盡快解決呢件事，好唔好？